1月尾嘅時候入村嘅，跟住住咗14日之後咧，我就好快走咗啦。因為嗰陣時我覺得咧，由14日之後拋完咧，咁就甩人，咁啊跟住咧，我哋第一次自願戒毒，咁跟住14日走咗之後，走咗10日啦，我就好快同阿寶講，阿寶頂唔順，唔使講，一出去攞翻半個靚先，跟住咧就翻嚟咧就10日之後咧就翻嚟就正式去戒毒。咁跟住，但係我就喺度冇住夠1年嘅，我係13年2月嘅月尾、月中啦，應該1月2月中嘅時候過完新年啦，就再翻嚟住，一住咧就住到9月嘅時候咧就開始讀神學，就喺香港讀一個神學嘅課程，讀一個學士嘅學位，咁就啱啱喺16年，大約3月就啱啱正式畢業。咁喺呢13年到16年裏面嘅一啲嘅好多嘅經歷。好多人會問一個嘅過來人係咪真係可以永久保證信耶穌可以唔吸毒咧？或者信耶穌為咗啲乜嘢咧？或者可能牧師啊，或者好多傳道人啊，佢哋會講究竟點解你要信耶穌？即係除咗有永生之外，其實我好相信，除咗有呢一個嘅永生之外，我哋喺呢個地球上面，耶穌同我哋講。我哋會有一個豐盛嘅生命，唔係淨係單單得救咁簡單。呢個豐盛嘅生命，豐盛唔係講緊我哋生活上面有錢，唔係淨係單單有錢嗰啲豐盛。雖然呢個字喺原文聖經原文嘅解釋係講緊有健康啦、有關係啦、有錢啦，好多嘢都會關於嘅，唔係淨係單單話發咗達咁啊話豐盛嘅生命啦。以前我成日都覺得發咗達就好豐盛嘅，但係原來發咗達嘅時候，假如而家俾你揸住1000萬。幾塊揈完啦，係咪好快揈晒出去咧？好快玩晒，我相信你都唔會，因為我大家一個成年人同埋一個小朋友，小朋友可能會同你講話入廚房唔好玩刀整親啊，唔好玩電掣啊，嗱電掣都電親。我相信我哋大家都係一個非常成熟嘅弟兄，所以有好多嘢大家都會明白。但係點樣可以喺呢啲問題，或者我哋知道但係做唔到上面？好多掙扎㗎，我相信我而家好多掙扎嘅發脾氣啊，咁猛整啊嗰啲咧，揸車揸快啲嘅人頂住喎，咁樣點去擋呢啲？我相信我哋弟兄都好需要喺一啲掙扎上面如何去得勝。所以咧，一開始嘅時候啦，咁我就想去睇其中一個聖經啦。我驚發脾氣，大家都冇聖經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就用我嘅聖經話俾你聽啦。咩啊？咁我喺其他聖經我成日都唔識懶啊嘛，係咪？好啦，《使徒行傳》1章8節裏面講到，佢話聖靈降臨喺你哋身上，你哋就得着能力，並要喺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嘅見證。佢呢度講到喺耶穌佢死咗之後復活，差派咗聖靈，聖靈係一個神，聖靈係其中3位一體嘅神，佢係好似一個家庭咁，叫神氏家庭。佢有分阿爸啦、阿仔啦，跟住又分一個聖靈，叫保惠師。咁佢哋都係同等都係神嚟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神學觀，所以我盡量去解釋神係呢個聖靈係主要一個俾力量我哋去幫助我哋喺呢個地球上面生活。因為上帝我哋用眼睇唔到，耶穌佢已經死咗復活，我哋睇佢唔到嘅話，但係神呢個差派呢個聖靈嚟我哋當中嘅時候，讓我哋感受到我哋有愛，感受到我哋可以有呢個能力。因為佢話當聖靈喺我哋身上嘅時候，我哋會有能力，而且仲可以作佢嘅見證。佢話要喺耶路撒冷、猶太全地或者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見證。當我呢幾日去反覆呢一句經文嘅時候，點解我要去分享呢段經文？就係我呢3年裏面，我去過超過8個國家、20個城市，係做一個見證人，去見證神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幾真實。有好多人覺得返教會好似係博物館咁。你有冇去過返個教會啊？細個小學、幼稚園啊、中學啊嘅時候，或者出去可能參加。